整理最終個目的咧，都係希望方便到大家嘅生活嘅。提起家居整理，可能會諗到日本嘅斷捨離。近年香港亦有整理師呢個職業，黃陳芳係其中一位。我哋通常咧上門即係整理之前，我哋會做一次諮詢咯，跟住實地了解一下佢而家嗰個環境係點樣樣，即係佢嗰個煩惱或者佢個期望係啲咩。咁翻到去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嘅規劃，去到真係上門整理嗰一日，咁我哋都需要佢嘅參與啦。一次喺自己屋企執屋，令 Anson 對整理有更深嘅感受。以前最初接觸就係覺得執屋就係要抌，咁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抌咗一啲我見屋企人好耐冇用嘅嘢啦嚇，咁所以就可能咁樣咧，令到佢哋會產生咗個反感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斷捨離好重要一樣嘢就係物品屬於邊個就邊個決定個去留。整理對 Anson 嚟講唔止職業咁簡單。整理對於我嘅意義，我估就係終於揾到一樣嘢係自己好有興趣而真係好專，即係做得好專嘅一樣嘢。